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緬甸玉，主題挑到個麒麟咯，綠色嘅部位挑咗個靈芝，口嗰度仲要吐咗粒珠，哇！高難度啊，真係。以前真係會咁做，而家真係唔夠膽，所以而家攞佢啲嘢咧都唔係幾夠膽，要輕手輕腳。麒麟咧踩住啲寶物嘅，每隻腳都踩住寶物。呢啲玉書咯，即係嗰啲經書嗰啲嘢咯，每隻腳都踩住寶物。真係而家都唔敢咁樣做，好通透，件嘢挑得好通透。綠色部分相當靚，落得嚟好靚，好綠色部分個種靚啲。